早晨兄弟，咁今日練完咧，我哋去睇到粵方城商圈嘅望湖山房。咁呢個小區最大嘅特點咧，就係入住率超過90%以上，咁咧可謂煙火味十足嘅。咁佢嘅園林咧就真係非常之咁大，有山有湖啊！嗱，咁同粵方城商圈咧就真係一路之隔嘅啫。咁可以咁講話，你嘅吃喝玩樂咧就可以一站式全部都搞掂，咁啊唔使改嘢，練個背先，陣間見，搞。OK， 搞掂，出發。哇！呢套山房真係好屈晒㗎，嚟睇睇南方公園望湖山房，即刻俾啲驚喜各位老細嗱，個湖景好開闊，唔會扭望扭下，唔會陽台望陽台，嚟入翻嚟 U 型廚房，好呢度嚟睇下呢個我哋嘅主人房，好方正嘅，都可以望湖嘅主人房，嚟啦呢個客房，其實呢個客房都唔細㗎啦。而且上一手主人咧仲做咗個榻榻米，呢個都係呢個咧就都做咗個榻榻米度。咁而家呢一套掛布咧就真係好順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就即刻聯繫我哋嚟睇樓啦。